享呢條褲喇叭褲。呢條喇叭褲咧係為咗，因為我對上一次 shot 呢條喇叭褲係淺藍色偏短嘅，即係為咗小個子而設嘅。今次呢條喇叭褲咧，如果你好高嘅話，高妹咧一定要衝呢條喇叭褲，好難得係夠長嘅呢條喇叭褲。阿 Yan 講緊係167cm 啦，而佢而家呢個長度咧係講緊有 platform 嘅情況之下咧，嗱佢冇嘅話係啱啱好到地下嘅。你想象下，佢一直係好想要啲夠長嘅喇叭褲，所以呢條喇叭褲咧對於佢嚟講咧係夠長嘅，唔短嘅。咁嗱，佢夠長亦都代表我係咩咧？我係拖晒地嘅。所以如果你哋如果好似我呢啲高度嘅話咧，咁麻煩你哋真係要拎佢改短。我改都要成5cm 噶啦，係啦，我改短都要改成2-3寸到2-3寸嘅。咁但係如果可能你話我平時着開喇叭褲都吊腳啊，中意啲好長嘅，咁我就會建議你哋係一定係衝呢條喇叭褲。佢嗰個仔嗱，你一望咧，佢呢啲位置係淺藍啦，跟住咧佢呢度咧做咗深色咧，個感覺好似陰影啊，即係你哋呢度好似 highlight， 呢度係陰影。咁但係佢哋會更加修長喇叭褲咧。嗱，我着係鬆身嘅，我而家着緊加細有鬆嘅。阿 Yan 咧係着緊中碼嘅啫，39寸 pat pat 着緊中碼。咁如果你哋買呢條喇叭褲，我建議你哋跟 pat pat 買就 OK 嘅啦，即係條腰咧你要其實個彈力係好大嘅，即係好似阿 Yan 咁，佢係29腰39寸 pat pat，佢而家着緊中碼。咁由呢條褲由加細去到3加大都有嘅。我着緊加細咧，你會好明顯見到我呢啲位偏鬆嘅。阿 Yan 着緊中碼咧，佢係 fit size 嘅，貼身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唔中意阿 Yan 咁貼，我想要鬆身啲嘅，咁就可以好似我大少少 size 咯。冇錯，佢就可以着到大碼啦。咁所以其實阿 Yan 個 range 係中碼同大碼都冇問題嘅，自己衡量想要咩 size 係啦。咁呢條褲咧，呢條喇叭褲咧嘅布行咧係我最中意嘅牛仔布，佢係好收腳，佢唔係嗰啲平時着上身硬崩崩啊，唔舒服好硬嗰種感，佢唔係嘅。所以我一陣間冚望俾你哋睇咧，就會知道個質地有幾好噶啦。個型方面咧，如果你哋揀咧，因為我係 suppose 通常呢啲喇叭褲最啱咧係肚腩身型嘅，即係如果你有肚腩咧，就一定係揀呢啲褲型係最好睇噶啦。咁所以例如咧呢啲位置一定鬆噶啦。如果你係啤梨身型咧，咁我就會建議你哋預鬆少少啦。但係如果肚腩身型，如果你哋就嘅話，就跟 pat pat 買就 OK 嘅，因為呢啲位置你都會見其實個鬆動位好多噶，個預你係咁樣包住呢啲位置嘅，就好靚咯。所以強烈推薦咧，如果啤梨身型咧就要打個碼，如果蘋果身型咧就可以揀到個 hip 位啱啱好就 OK 噶啦。哇，好靚！除非你中意線條感好靚嗰啲，就要緊少少咯。冇錯。咁阿 Yan 咧而家佢係着中碼，講多次佢。